眼膜嘅重要性係咪好第一？你有眼膜嘅你一定要貼。咁今日阿小圓姐姐賣俾直播間嘅朋友仔一盒啊，39.9抵唔抵？30對啊，有30對啦。有30對，39.9一盒有幾多對啊？一盒30對咯。30對等於用1個月咯喎，你一日用1對嘅話，用1個月咯喎。你日日敷佢啊！你而家多皺紋嘅大眼袋嘅多皺紋笠落去嘅，嗱我俾你睇清楚先啊！呢個係膠原啊，mark 得難噶。你每日一對都抵啊！我同你講，之前59蚊一盒噶，我今日39.9一盒兩盒，你叫品牌方送多一盒出嚟，一盒兩盒呢個盒嚟噶，叫佢俾多盒3盒，39.9。佢話最多俾50份你啦，算啦，唔同你拗啦。88份得唔得？50份你佢話。68份得唔得？你先上咗，我再問佢啦，唔係一陣間。咁咪得50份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以為可以講價嘅。準備好未？15分鐘貼15分鐘，準備好未？想靚嘅，想少啲皺紋嘅，想隻眼嘅，想好似我咁 bling bling 嘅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上噶啦喎，3盒啊，39.9啊，為咗幾錢盒啊？幫我計下，妹。13.3。13蚊3毫紙一盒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上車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呢個眼膜，我講明俾你知先啊，你放喺冰箱，你攞出嚟，你睇下佢可唔可以收腹？唔使講嘢噶，我再打開俾你睇睇。好舒服，涼浸浸，同埋咧，如果你用100度嘅熱水咧，佢可以溶解得到嘅。你用100度嘅熱水，佢可以溶解得到嘅啦。我呢度冇熱水啦，因為佢入邊就係膠原吓，滿嘅膠原，滿嘅膠原吓，佢可以溶解噶。我話俾你知，佢就係敷咗膠原，就係敷咗。你幫我睇睇啊，咪死火啦！唔單止眼周可以貼噶，佢連我哋嗰啲法令紋啊，我哋啲抬頭紋啊，仲有你呢度有紋嗰啲地方都係可以貼噶。佢都係因為佢係貼咗落去，等15分鐘嗰個塊會變薄，就係因為佢將我哋啲營營養養同埋我哋啲精華全部吸收。係啊，佢會變薄噶，佢會變薄噶吓。佢啱先話俾咗50份嘅係咪？剩翻30份，男女都可以用噶。我呢個係膠原蛋白眼膜吓，係膠原蛋白眼膜，你攞翻去你都抵。點解咁抵啊？10幾蚊啊！阿梁仔，你等下幫我上埋個紅棗佢，你等等下。好嘅。10幾蚊，你哋自己諗諗，10幾蚊，剩翻5份，5份，一盒，兩盒。佢係3盒吓，你平時攞嚟搭落去第一面，佢係膠原蛋白面膜，你睇清楚吓。膠原蛋白吓，佢用下佢會窄噶，你用100度水會溶解噶，呢個係膠原啊。冇噶啦，冇佢打廣告，你用好嘅，下次59.9吓，59.9先至上，唔可以平啊。考一下大家點樣去用，如果你再上敷面膜嘅。再疊加一張面膜喺上面，即係你嘅眼膜喺入邊，跟住面膜喺出邊咁樣嘅話，都係等15分鐘，跟住除咗佢，你就會發現你嘅眼睛啊嗰度啲皮膚係比較會嫩嘅，同埋你加埋個面膜嗰啲吸收啊會更加之好嘅。同埋你唔單止連呢度可以敷，連我哋嘅法令紋啊、我哋啲抬頭紋啊、我哋啲紋比較深嘅嗰啲地方都係可以去敷嘅，即係都可以減。3盒啊，係3盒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，直播。唔心痛啊，隨便敷都唔心痛啊。你隨便敷都唔心痛啊！因為佢為咗13蚊3一盒啊，為咗毫幾紙一對係咪啊？一對嘅話4毫4。4毫4一對，你抵到你爛啦！你買乜鬼啊，大佬？你買乜春啊，你大佬啊？你每日咁敷，你點敷你都唔心痛啦，大佬。冇錯。啱唔啱啊？啱。係唔係啊？抵唔抵啊？你哋話俾我知抵唔抵啦？包括頭先表妹講嘅冇錯㗎，因為佢本身咧佢係眼貼嘅，但係你唔係話一定淨係可以貼個眼貼，你包括你嗰個蘋果肌啊乜嘢嗰啲，你平時攞出嚟就得敷得㗎啦，平時攞出嚟就敷得㗎啦。眼膜啊，眼膜啊，你攞出嚟攞嚿出嚟俾人睇睇啊！眼膜啊，大佬啊！眼膜啊，13蚊3咋，一盒先至3盒啊，39.9啊，你睇清楚啊！你哋平時咧佢有嗱，你睇清楚啊！平時攞出嚟咧就咁樣去敷，晚上多法令紋嘅、多皺嘅、多眼圈嘅敷佢，就咁簡單，敷佢，抵唔抵？好啦，準備冇啦。